我叫 Bella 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個係我靈性名嚟嘅。未進入呢個靈性學習道路之前咧，其實我係社工，係啦，專做家庭治療。嗰陣時其實我會以為我做家庭治療可以做到老㗎，因為嗰陣時睇住我80幾歲嘅老師係啦，佢全球各地咁樣飛啊，去教學啊咁。咁嗰陣時我睇住佢咧，我都會覺得因為我好中意家庭治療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嗰陣時會以為我都會好似佢咁即係做到老。但係咧，世事難料係啦，我哋叫做即係靈魂嘅安排。咁啊，人生行到某個階段咧，會有啲追尋啊，即係有啲你會想揾啲嘢，但係嗰陣時其實我答唔到話俾自己聽想揾啲乜，但係就真係想揾啲嘢咯，係啦。我覺得每個人可能都係去到唔同嘅年紀，但係就會有呢個。即係個內心嘅呼喚，就係爭在你回唔回應佢咯。咁所以嗰陣時，想揾啲嘢咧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即係咩咧？就係人生行到有個位棘啊，棘住咗，無論用咩方法都好咧，似乎都過唔到啊。咁嗰陣時其實 Satir 即係學呢個家庭治療咧，其實我都係就係為咗要去解決自己一啲嘢，係啦，就係去追尋揾一啲嘢。Satir 呢個家庭治療俾咗我好多好嘅嘢，係啦，亦都。而家回頭望咧，佢奠立咗，即係奠定咗我好多對人性嘅一啲理解，亦都因為理解咧而帶嚟嗰份嘅接納同埋愛。我覺得嗰個已經係喺我學家庭治療嘅時候，已經不知不覺係建立奠定，仲係要打好基礎嗰隻咯。所以我好感恩嗰陣時，學習家庭治療或者做家庭治療嗰10幾年嘅光陰啊。但係就係去到某啲位就係發覺，咦，連家庭治療都幫唔到啦。即係一開始幫到喎，但係行到某個時候，應該係咯10幾年咁，又覺得都唔得，棘住咗。於是好自然又會想繼續揾啊。咁嘅時候，其實就俾我碰上咗 Agni Tradition 咯。